掛咗喺度喎，唔稀罕。而家已經去到嗰個裁決嘅階段㗎啦，咁啊更加引起大家嘅關切啦，一定。講真，我哋咧就好希望咧佢能夠咧就係盡早釋放啦，呢個係最緊要嘅。無論係點樣都好，盡早釋放，因為佢已經好受虐㗎啦。我哋大家都比較擔心，都係呢方面。呢個係比較焦點一啲。黎智英呢係代表住我哋香港人好普遍嘅一種理念，可以咁講。佢本身都做咗好多好事，但係佢個理念呢就同我哋好相當大嘅一部分嘅香港人呢嘅認同嘅，即係大家嘅理念係相近嘅。民主啊、自由啊、公義啊，呢啲良心啦，即係咁講得比較老土嗰啲。即係我呢成晚我都去講堅持支持，即係黎智英，即係我早嗰排咧睇 YouTube 咧咁樣咧，就有一個即係講啦，話黎智英係可以走嘅，同埋咧佢好有錢，好有錢，即係食幾世都即係都夠啊！咁樣咧佢都係堅持。咁樣我哋係嚟支持佢哋咯，即係我哋咧做咁多嘢咧，唔夠佢一日咁辛苦，一日喎。